話說咧，我至愛嘅大公報咧，就喺個2月22號嗰陣時有個訪問，就訪問呢位黃培德先生啦。咁咧佢就係香港愛護動物協會檢核部檢核督察嚟嘅咁樣。咁啊，當然訪問裏邊就講到佢咁多年嚟咧，就喺呢個協會裏邊做嘅工作啦，包括拯救一啲動物等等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都覺得而家啲記者寫嘢好好嘅。第一句就話咧，阿黃生咧就其貌不揚，第一句就咁講幾好係嘛？咁啊睇晒成篇報道，即係都訪問人物訪問嚟嘅，都幾感動嘅。咁啊亦都講到咧，佢屋企有嗱啲文章咁樣寫㗎，佢屋企咧就有一隻黑貓，一隻白貓咁樣。咁呢隻白貓咧就係當時咧就拯救完之後咧，隻白貓因為經常黐住佢啦，咁啊於是乎佢決定領養啦。咁隻黑貓咧就因為當時咧就有個所謂嘅意外之後咧，咁就相信咧佢就會下半身癱瘓㗎啦。咁佢太太就話不如咁啦，就咪領養咗佢啦。咁後來咧悉心照料之下咧，咁隻黑貓咧就亦都冇癱瘓到，亦都住喺佢屋企啦。咁當然咧睇完呢啲文章嘅時候，就想睇下幅相啦，講啲動物啊嘛，係咪？除咗狗之外，又講到佢屋企一隻，即係佢屋企嗰一對嘅黑白貓咁樣。一睇嗰個黑白貓係乜嘢咧？咁我就係呢兩隻啦嚇。大家係咪都好奇怪係嘛？即係我諗呢隻係白貓嚟嘅嚇。我諗呢隻點都唔會叫黑貓喎，咁但係咧呢度咁寫嘅嚇，黃培德所收養的一對黑白貓。呢隻係黑貓。哦，呢隻白貓啱啊吓，呢隻係黑貓，呢隻白貓係啱啊，呢隻黑貓，我諗我有色盲咯，完。